而家啲小朋友啊，玩咁多課外活動，不過如果識玩，梗係玩 crossover 啦。要揀，梗係揀魔法芭蕾啦。哇！好多謝咧，我身邊呢個魔術大師香蕉王子啊！想問下咧，咁其實魔術啦同埋芭蕾舞咧，兩者咧有冇啲乜嘢共通點㗎？其實魔術咧同埋芭蕾舞咧都可以咧，可以展示到我哋身體嘅一啲好靚嘅動作啦，一啲好靚嘅手啦，唔同嘅肢體咁樣樣啦，所以其實兩者都好有共通點嘅。好未啊？OK， 幾好啦！轉個靚圈圈，落芭蕾叉腰。咁我見到咧頭先小朋友咧表演得好精彩喎，好似話唔係學咗好耐。其實佢哋都學咗3堂啦，咁每堂咧係1小時嘅課程咧，咁裏邊咧除咗芭蕾舞之外咧，都仲要學魔術㗎喎。魔法加芭蕾都有啦，唔知魔法加功夫有冇得諗咧？